咁就基本上呢一張卡咧 ECA 座咧，佢嗰個基本嘅數值係唔會變嘅，所以就係咯，我整個 graph 俾大家睇下先啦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細心留意下，如果你有100% 嘅話咧，你高 HP 度會有23嘅，咁啊攻擊力就有20嘅，咁就防禦就有13嘅，如此類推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張卡咧就基本效果我覺得唔差嘅，係啦。咁啊基本效果方面，氣力值加5啦，咁就攻防200% up 啦，咁就減傷20% up 嘅，咁就一定會命中目標啦。然後咧就會必定追加攻擊，就係超高機率發動呢必殺技70%嘅，咁就50% 會被敵人攻擊啦。咁 HP 67% 以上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就會有減出10%嘅，咁啊攻嘅時候咧，咁就攻防咧就會67% up 嘅，係啦，就會無效對手嘅防禦啦。咁如果呢一張卡位於第1、2位嘅話咧，呢一張卡嗰個氣力值就會加6啦，咁啊攻防就會160% up 嘅，咁就閃避啊同埋呢個減傷就會16% up 啦。咁基本上你會見到嘅，如果你排第1、2位嘅話咧，呢一張卡可能係着重於防禦方面啦。咁就每次位於呢個第1、2位咧受到攻擊或者係呢一張卡閃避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咧攻擊力就會提升20% 咁啊，永遠咁樣啦。咁就最多提升到100% 嘅。咁如果呢一張卡位於第3位嘅，同埋進行攻擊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張卡就係氣力值加7嘅，咁就攻擊力咧就會170% up 嘅，咁就冇咗個防禦力㗎，基本上，咁就一定會追加呢個必殺技嘅。咁攻擊過嘅敵人咧就會進入呢一個行動中斷啊，但你會睇唔到一樣嘢就係話咧，佢好似冇話限死你一個人就係發動一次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呢一張卡有機會即係對面有2條友咁啊，你打死第1條友，然後再打多一次嘅話咧，打到第2條友度，第2條友應該都會行動中斷嘅。咁就呢一張卡啊，位於第3位啊，並且進行攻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嘅防禦咧就會提升20%，就最多提升到100% 嘅，係啦。咁就方便大家去睇嘅話咧，我就整咗呢個表啦，係啦，咁就都唔差嘅。咁啊 slot 2咧就會有呢一個閃避率就會66%啦，咁就減傷咧減埋就46%啦，係咯。咁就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咯，係咯，66%你話高唔高？我就覺得唔係好高嘅啫，基本上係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就會排佢落第2位咯。我覺得安全少少，排第2位好啲嘅。咁你第2位嘅話咧，咁佢攻擊力咧都會提升100% 嘅。如果你即係閃足5次嘅話啦，或者俾人打足5次嘅話，咁就你打人會好少少咯，係咯。咁就然之後咧，你再排第3位嘅話，第3位最主要咧就係for啊你去進行呢個攻擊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你排第3位嘅話，呢一張卡就會追加呢一個必殺技啦，如此類推啦 ，OK。咁所以咧，你排第1位嘅話咧，最多打3次啦，係啦。咁就正常就打2嘢嘅，係啦。咁就如果排第3位嘅話咧，呢一張卡係可以打4嘢嘅，驟眼睇落啲 percentage 都唔差，再加埋佢嗰個基礎數值咧都 OK 嘅，應該係啦。咁我就會覺得排第2位安全啲，因為呢一張卡冇格擋咯，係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就呢一張卡啊，佢嗰個必殺技方面咧，又係1回合啊，攻防大幅度上升啦，咁就超高機率令到對手呢個氣絕啦，都算唔錯嘅，係咯。都係嗰句，要睇下對面個 boss 受唔受啦，唔受嘅話都冇用嘅，係啦。咁就超必殺技方面咧，就4個回合裏邊咧就攻防大幅度提升啦，係啦。咁就大幅度提升，好似50% 左右嘅，係啦。呢一張卡如果排第3位嘅話咧，就出完超必嘅話咧，係唔會影響話佢第3回合出現咧冇咗呢一個加成嘅，因為佢4個回合裏邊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只要你排第3，然後你出咗一次超必殺技嘅話咧，某程度上你都會係永遠咁樣大幅度提升咗1次咁大把咯，係咯。然之後你就打多嘢就超大幅度提升。係啦，唔係因為50加50啊嘛，咪變超大幅度提升。我個思維有少少跳躍啦 ，OK 呢一下係啦，咁就所以基本上你就某程度上你 guarantee 咗攻防再加到50% 左右嘅，係啦，咁都 OK 嘅，係啦，呢個必殺技。咁所以你排第3嘅話，你第3你會再追加必殺技啊嘛，咁基本上你呢個位就打到三嘢左右啦。係保守估計係3嘢啦，唔計你開路嘅話，咁都算唔錯嘅呢張卡係。咁啊。大家要記得啦，排第2位安全啲啦，因為佢冇格擋啦。除非你真係俾人哋鎖死咗第1位啦，咁你就真係要睇下可唔可以迴避率66%，可唔可以頂到啊？係啦，迴避到嘅話就得㗎啦，係啦，係咯，66%。咁就呢一張卡其實係有主動技能嘅，咁
就 ECA 組嘅卡其實佢嘅主動技能都好似唔會點樣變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一張卡咧，佢嘅主動效果就係戰鬥中啊呢一張卡嘅攻防就13% up 嘅。咁呢個主動技能嗰個發動條件咧就係戰鬥中嘅3次以上發動呢個必殺技啊，且呢個生命值76% 以下就可以發動。咁就睇下你會唔會為咗個主動技能擺佢落去 slot 1啦，係啦。真係有少少牙煙，如果你擺佢落 slot 1，你就真係靠你嗰減出46%，睇下對面會唔會出超必啦，係咯？或者你可以咁諗嘅，如果你前期真係可以疊到後面嗰個防禦有呢個100% 嘅話，睇下可唔可以頂下咯，係咯？理論上係頂到嘅，因為新出啊嘛啲卡，一定唔會話頂唔到啊。咁就開路方面咧，我就咁樣揀嘅，我係會揀咗好多會心啦，咁啊21嘅，咁就連擊嗰度19嘅，基本上因為連擊同埋呢一個會心咧，就係佢哋個 level 係乘以2%嘅，所以我就會心係有42% 嘅，咁就連擊到38嘅，咁大家係可以不停係咁樣點呢一個會心嘅，係啦，我話嘅。係點解咧？大家如果有留心睇到嘅話，其實咧佢呢個表咧係冇加到任何會心嘅嘢嘅，咁所以就會心我覺得都幾重要下嘅呢一張卡，係啊，咁就大家可以加下會心啦，咁啊連擊方面都唔好話忽略佢啦，咁就呢兩個，咁就迴避嗰個就算數啦，就得佢啦，係啦，咁啊呢一張卡其實就已經講咗佢嗰個排 slot 2 slot 3，跟住就後期少少你跌咗防嘅就可以排落 slot 1，係啦，咁就開路都講埋，係啦，咁啊講組隊啊，係啦，咁啊組隊方面咧，我哋先睇下呢一張卡咧，同啲咩角色最好拎啊，係啦，咁就竟然咧係有呢一個排骨飯喺度嘅 ，OK 唔差，有5條拎，跟住咧大家亦都係可以同呢一個吉連啊，係啦，慈領啊。可以去拎啦，都係有5條拎啦，係啦，咁就甚至乎你可以同呢一個吳雨霏入邊嘅悟空啦去拎都得嘅，咁啊同希特自己咧拎都有6條拎嘅，但係呢一張卡咧 ECA 做都好似唔係太有用啊，用新卡嘅話就有5條拎啊，如此類推嘅，係咁啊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就可以有啲咩咧就係力之大會啊，跟住就係驚異嘅速度啊、超擊戰啊、咁啊傳說之力啊，如此類推啊，咁呢一張卡你話啲拎差唔差咧？我覺得唔差嘅，係幾好嘅呢張卡。咁但係不過咁，如果你話真係想將呢啲卡咧加晒同一隊嘅話，你會發現到佢哋一個共通點就係大會出巡者啦、出場者啦。OK，咁就都靠嚟靠邊張卡咧？就係靠我之前咧覺得佢唔係咁好用嘅呢一個 Cell 啊、思路啊。咁啊，思路咧就有呢個大會出巡者啦，或者世界混亂啦，再加埋呢個高速戰鬥嘅話咧，就有呢一個呢個250% HP 啦，同埋呢個220嘅攻防 up 啊，咁就某程度上 LR 方面入隊咧就係有呢一紮啦，係啦，咁就大家要留意翻一樣嘢嘅，係啦，咁啊留意啲咩咧？就係話前面呢一個咧，睇下先，係啦，排骨飯咧，其實係冇呢一個高速戰鬥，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入隊嘅話咧，你淨係得呢一個生命值係200% up 啦，攻防就170% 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有啲麻煩嘅。但係不過如果你話大會參賽者再加呢個高速戰鬥嘅話咧，就有以下呢一堆卡嘅，咁就基本上你要留意翻啦。如果你真係想打 Red Zone 超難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唔好咁做啦，係啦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對面唔俾你迴避啊嘛，咁你呢一個極劍悟空咧，你就得一張嘅啫，你迴避嘅話咧，你係有呢個速極2啦，係啦，咁就同埋有40幾% 嘅呢一張新卡啊，我覺得有啲危險嘅感覺，但如果大家想玩嘅都可以試下玩下嘅，咁就基本上呢一張新嘅 LR 卡就補翻呢一個大會參賽者啲位置咯，係咯。咁就 UR 方面咧就有呢一堆卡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就我覺得如果真係玩思路嘅話咧，就可以帶埋咧10週年嘅 SCCA 呢一張思路入去，我覺得好好多係啦。咁就組隊方面咧就純粹就揀咗呢個大會參賽者咯，我唔會再揀其他嘢嘅。咁就有呢個排骨飯啦，跟住就我有我哋呢一個超中意嘅呢一個。係咪我哋咧？應該我超中意喎，係啊，我超中意嘅呢一個界王拳超難悟空啊，係啦，咁
咁就呢一張卡可以無限疊攻啦，係唔差嘅。咁就10週年呢一張思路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帶埋張唔飯仔入去都得嘅。咁就呢一個排骨飯咧就可以加到成隊啦。咁思路其實就睇下有冇極力啦，即係極屬性嘅卡啦。咁有極屬性嘅卡嘅話，成隊都會 buff 嘅。咁所以就一隊裏邊有睇到有一張極屬性，1、2、3張嘅，咁應該都加到噶啦，係啦，咁都唔錯嘅。咁就呢一隊就俾大家去參考下啦，可以再做其他嘢。其實例如你話呢一個睇下先。呢個宇宙生存篇嘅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再講下，咁呢個5月14咧就會出新嘅 LR 卡啊，係啦，大家冇聽錯，係啦，我哋就有呢個大約5日之後咧就應該有新 info 嘅，係啦，就講會出啲咩新嘅 LR 卡嘅。咁我抽唔抽咧，我就應該可以講定先嘅，係啦。因為近排咧有 SD 高達啦，跟住就有 Pokemon 啦，跟住而家就加埋有龍珠啦，係咯，咁我唔想申請一樣我唔想申請嘅嘢噶嘛，係咪先？太恐怖啦 ！OK，呢個世界即係而家啲人係要搶錢嘅，係啦，點解出埋晒咁樣嘅嘢咧？咁就我覺得我應該會留一留石，好安全啲，係啦，咁可能有券嘅話我先至買啦，係咯，就唔再諗話真係要去搏啦，因為大家都要諗一樣就係呢一個7月份啦、7夕啦，同埋呢個8月尾嘅呢一個World Celebration。唔知大家即係唔知都窮會唔會話喂而家 download 幾多咁樣，如此類推啦，係啦，應該冇乜人就會再 download 啦，係嘛？Anyway 啦，咁就呢個5月14左右嘅應該會出咗新卡嘅，咁所以就大家留意下啦，係咯，咁就睇下算啦，唔抽啦呢啲嘢。咁新卡方面咧，我就想係呢一個輪換啊，即係交替卡嚟嘅，係啦。可能你會問我點解想係交替卡？因為基本上你之前咧出親啲 ECA 啊呢啲炸嘢咧，即係 ECA 卡咧，一定會同後面嗰張 LR 卡係有關係嘅。咁如果你出得嘅話，咁我就想係交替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再出多一張差唔多嘅嘢就會好悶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你呢個交替卡咧喺動畫入邊咧，基本上佢哋都係交替咁樣進行呢個攻擊嘅。咁如果佢哋交替嘅話咧，我覺得就會有呢一個話題性啦，同埋近排都覺得有啲 dry 地。咁你出下呢啲卡，我覺得會好少少。但係當然啦，我上一次都會話呢一個排骨飯同埋呢個悟空交替嘅，咁樣佢都係冇出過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大家聽下就算啦。冇計，係話說，即係臨尾咧，我都想講一樣嘢。大家有冇發現咧？其實佢個被動技能嗰度咧係咁講一樣嘢。67%，係啦。咁就阿希特咧嚟自呢個第6宇宙嘅，咁悟空咧嚟自第7宇宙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有陣時候覺得呢一張卡咧，可能我會快口咁樣講係叫67，或者係76。Anyway 啦，呢個笑話好爛啊，唔想講啦，由得佢啦。我講第一次我覺得會好笑咯，然後我咁就係咁複製翻第一句，好似怪怪地。好啦，咁就大家記得 CLS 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 啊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